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Chinese Consultant 嘅頻道，我係 Jeffrey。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請記得首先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嚇。好，今日睇到啦，我哋嘅背景非常之可愛嘅。點解咧？因為咧今日我哋嘅課題咧就係關於點樣申請入口你嘅狗狗嚟到我哋馬來西亞啦啊！好，咁請欣賞我哋今日嘅節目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今日我哋做一個分享嘅課題咧，就係關於如何申請你嘅心愛嘅狗狗咧入嚟馬來西亞啲官方面嘅要求啦。咁至於點解要做呢一期嘅節目咧，就係因為咧我哋上一個月咧我哋就 post 咗呢一個影片喺我哋嘅面書上邊啦啊，就係一啲觀眾咧都有問起，點樣帶我哋嘅狗狗嚟馬來西亞呢？所以今日我哋就幫大家做呢一個分享。OK， 咁首先咧，我哋提醒大家第一樣要注意嘅咧，就係你所有嘅申請文件咧，就應該為馬來文或者係英文嘅嚇。所以咧，如果係中文嘅話咧，就對唔住啦，唔可以接受噶啦。好，第一個咧，你需要做嘅咧就係你嘅狗狗咧，我要 microchips 啦。第二咧，狂犬病嘅接種。第三，額外嘅呢個疫苗嘅接種啦。第四，寄生蟲嘅治療。第五，健康證明同埋第六，申請我哋嘅馬來西亞嘅入口嘅呢個 permit 啦，可證啦。好，咁你就開始第一個。OK， 咁我哋第一個咧就係植入你嘅晶片喺呢個狗狗身體入邊啦。但係我記得嚇馬來西亞咧佢有規格嘅要求㗎。咁我哋嘅呢個 markets 咧就係需要咧就係呢個 ISO 嘅11784或者係11785嘅呢個規格嘅晶片。咁第二咧就係記得你做所有嘅治療之前，第一步咧就係去打呢個晶片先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嘅所有寵物嘅呢個狂犬病嘅疫苗接種咧，同埋其他接種咧都視為無效㗎。呢個我要記得啊。第一樣事就係去打呢個 microchip。咁第二咧，你先去做呢個狂犬病嘅疫苗嘅證書啦嚇。咁如果係呢個狗狗咧係喺澳大利亞住咗6個月入口馬來西亞嘅話咧，咁你就唔需要。如果唔係嘅話，所有嘅狗狗咧就係喺進入馬來西亞之前嘅30日或者係12月之間咧，可以接種呢個狂犬疫苗嘅。有啲朋友問啦，咁我嘅狗狗之前已經打咗嘅，8個月前打咗嘅，得唔得咧？係可以嘅，因為馬來西亞咧就係承認咧，你喺1年入邊咧，你嘅呢個狂犬病同埋所有嘅疫苗嘅話咧係3年啊，狂犬病咧就係1年之間嘅。但係咧最少都要30日啊。然後咧第二個附帶嘅條件咧就係呢個證書上面咧就係一定要有呢個 microchip 嘅呢個編號。OK， 咁額外嘅疫苗嘅話咧，如果係你嘅入口准證我申請咧，就係狗狗愛接種以下呢啲疫苗啦，大家可以記錄上嚟俾你嘅獸醫睇啦啊。OK， 第四咧就係寄生蟲嘅治療啦啊。如果係呢個狗狗咧係唔係從澳大利亞出發嘅話咧，其實就唔需要㗎嚇。但係如果係呢個狗狗係由澳大利亞出發嘅話咧，就需要呢個寄生蟲嘅治療啦嚇。咁所有嘅呢個寄生蟲嘅治療嘅話，如果係澳大利亞出發嘅話咧，就係2至7日入邊咧，你要完成㗎嚇，就係超過咗7日就唔得。如果係1日之前都係唔得，就係2日至7日入邊啦嚇。OK， 咁我哋咧接落嚟就係呢個 PSC 啦嚇，就係獸醫嘅證明書啦啊。咁呢個獸醫嘅證明書咧，就係喺一定7日入邊你先可以發出嘅嚇，即係超過嘅話咧，如果係8日、10日之前咧就唔可以啦啊。就係你狗狗飛入嚟馬來西亞7日入邊你先可以接受呢個獸醫證明書㗎。咁呢個獸醫證明書入邊嘅咧就係需要就係你嘅呢個狗狗咧就係成個健康嘅情況咧就係健康嘅，冇任何呢個狂犬症嘅呢個症狀啦。咁第二咧就係你嘅狗狗咧喺出口之前咧就係已經有呢個抗狂犬病嘅疫苗嘅接種噶啦。咁第三咧，你嘅呢個動物嘅其他疫苗接種嘅狀態咧都係需要寫喺呢個 VAC 入邊嘅。
然後咧你嘅獸醫出咗呢個 VAC 俾你之後咧，你就需要去呢個香港嘅漁農處啦，呢度再申請官方嘅一個證明書，證明呢個狗狗嘅健康嘅情況啦。如果冇嘅話咧，係唔接受。OK， 好，咁下一步啦，就係最重要嘅啦，就係你去入紙申請我哋馬來西亞呢個檢疫檢查局啦，就係我哋叫做 Makis 啦。你記得啦，你嘅准證批咗之後咧，係30日入邊咧，你嘅狗狗咧就需要入境㗎嚇。如果係你嘅入境准證批咗30日之後咧，狗狗先入嘅話咧，就對唔住啦，你需要做一個重新嘅申請啦。但係而家咧就係 Makis 就係唔接受個人嘅申請㗎，所以你係需要通過代理員咧，你幫你做呢一個 Makis 嘅申請㗎。好，咁記得啦，唔可以入境馬來西亞嘅品種咧，呢啲狗狗咧係唔可以入嚟馬來西亞嘅大家可以睇下啦OK， 咁都係一啲品種咧，你可以係有條件入境馬來西亞嘅，係咧好似呢啲洛威拿啦、Doberman 啦、Bull Terrier 啦、Bull Mastiff 呢啲係可以入境，但係我特別嘅申請，記得OK， 咁咧你狗狗入境嘅最低嘅年齡咧係幾耐咧？最少需要係3個月大之後，你嘅狗狗先可以入境我哋馬來西亞嘅申請。咁下一個咧就係你可以入境嘅呢啲口岸啦我哋馬來西亞咧，如果係呢個狗狗入境嘅話咧，就係第一我哋嘅吉隆坡國際機場咁第二咧就係我哋 JB 嘅呢個 Senai Airport 啦。咁第三咧就係如果東馬嘅話咧，就係一個口岸嘅啫，就係喺我哋拉。咁第四咧就係我哋檳城嘅國際機場啦，因為咧只係有呢4個入境機場咧係有呢個動物嘅隔離中心嘅啫所以咧就係呢4個口岸你先可以寄你嘅狗狗入嚟馬來西亞啦。仲有咧，你嘅狗狗嘅旅行箱咧，就係放你狗狗個箱咧，都係有要求噶因為跟住咧 IATA 咧，我哋航空協會嘅規定咧，呢個狗狗係需要喺入邊可以自然嘅站立啦、轉身同埋躺低嘅。所以如果係當你 check in 嘅時候咧，我哋嘅 counter 嘅職員覺得你嘅狗狗嘅箱唔達到呢個要求嘅話咧，佢係可以拒絕你嘅狗狗嘅寄艙噶所以呢個我非常之注意啦當你嘅狗狗咧就係到咗馬來西亞之後咧，就開始隔離噶啦咁記得啦KLAQS 咧係我哋嘅喺 KLIA 嘅呢個隔離中心嘅係咧我哋呢度都係呼籲大家咧，你嘅呢個隔離嘅話係需要提前咧叫你嘅 agent 幫你做呢個 booking 嘅因為咧所有呢啲隔離中心咧都係非常之滿㗎所以最好咧就係提早預定你嘅呢個狗狗隔離中心。當然啦，仲有我哋喺檳城我哋 JB 同埋我哋嘅呢個 Labuan 咧都有同樣嘅呢個隔離中心嘅好啦，咁唔需要隔離檢疫嘅國家咧，就係呢幾個啦如果係你嘅狗嚟自英國、愛爾蘭啦、瑞典啦、澳大利亞、紐西蘭、日本、文萊同埋新加坡呢8個國家咧你嘅狗狗入境係唔需要檢疫㗎，你又可以到達之後，醫生 check 咗你嘅狗冇問題嘅話咧，你嘅狗狗就可以正式入境㗎啦。係咧，除咗之外就係需要去我哋嘅隔離中心。OK， 好，咁狗狗嘅食物方面咧，就係記得啦你當你狗狗寄艙嘅時候咧，你先放1至2份嘅食物咧，就係黐喺佢嘅箱上邊。記得我哋附上呢個餵養嘅說明啦唔好寫中文寫英文。OK， 咁當你狗狗嚟到隔離期間嘅話咧，只要你嘅盒物可以購買得到嘅話咧，我哋隔離中心就可以幫你購買，但係咧都係需要你自己付呢個費用嘅或者係咧你俾你嘅協調員咧就知道咧，你都可以就係自己購買就係送過去呢個隔離中心。OK， 咁咧即係最緊要就係確保咧，你俾你嘅呢個餵養中心入邊嘅協調員咧，知道你嘅寵物嘅確養嘅呢個餵養說明啦所以咧佢哋就會幫手配合你嘅狗狗啦但係呢度咧我哋注意嘅就係呢個中心入邊咧係冇冷氣嘅設施㗎所以咧就係用風扇嘅。所以如果你狗狗怕熱嘅話咧，你都可以帶多一支風扇咧，就係去到呢個隔離中心，叫佢幫你吹你嘅狗狗㗎落嚟就係咧，你可唔可以探望你嘅狗狗嘅話咧？可以㗎其實即係你提前咧，就係提出你嘅申請俾我哋嘅隔離中心知道咧，或者係你可以授權其他咩人咧
去睇呢個狗狗㗎，即係每一日8點到下晝4點之間。但係而家咧喺疫情期間咧，可能咧呢個條規咧有時會更改㗎，所以大家咧都係多一次幫佢哋嘅呢個隔離中心咧，就係確認嗰個參觀嘅時間。OK， 如果狗狗冇問題嘅話咧，14日你係可以帶呢個狗狗翻屋企㗎啦。但係咧，如果係呢個14日入邊咧，呢個狗狗有咩症狀嘅話咧，就對唔住啦。呢個狗狗咧真係一直逗留喺呢個隔離中心，就係咧一直到佢嘅情況回復穩定咗之後咧，你先可以帶佢翻屋企㗎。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哋為大家分享嘅今一集嘅節目啦。所以咧，如果係大家有呢方面嘅需求嘅話咧，都可以聯絡我哋嘅呢個服務專線咧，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就要為你解答你嘅呢個疑問㗎，好嘛？如果你中意我哋影片嘅話，請記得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咁好，我哋下一集節目再見啦，拜拜。